飲完湯之後咧，幾款菜都上啦。呢個燒味拼盤佢係叉燒拼燒鵝，應該係燒鵝啦嚇。同埋咧佢轉盤咧係自己轉嘅，因為可以設置到佢唔轉都得嘅。啲餐飲而家係咁樣㗎嚇。嗱，唔好講我優惠券嗰啲套餐都600、700蚊，你當係話咁快，我哋嘅餐已經嚟齊啦，擺到成台滿啦。個湯冇擺喺台面嘅，同埋仲有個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今日星期六咁啊，阿爸阿媽咧已經翻咗嚟，今日同阿爸阿媽食飯，咁啊仲會有舅父啦，同埋個女嘅，一個女琴晚都翻咗嚟啦嘛。咁呢一餐就當係端午節合家團聚咁咯。咁我哋咧今日就去之前我哋飲過茶嘅新榮莊記嗰度食，咁就喺友誼商場同埋白雲賓館嘅中間。其實嗰度應該係算係白雲賓館嘅物業嚟㗎嚇，因為麗柏廣場啊嘛，就係友誼商店啊，以前好巴閉㗎，等於以前嘅山姆啊，有錢都買唔到嗰種啊，而且嗰陣都冇人用代用券先買得到㗎，同埋再早期啲嘅話，其實入去咧都係唔俾㗎，係啊。佢就係為咗吸引外資啊嘛，當時冇辦法㗎嚇，因為呢度近華僑新村啊，所以佢就將個商場擺喺度咯。咁啊嗰陣揀地方就易啲嘅，咁啊好巴閉啊！以前友誼商店，而家都巴閉。係賣咩咧？主要就化妝品啦，一啲名錶啦，香水啦咁嘅。咁啊平時我哋咧都成日行㗎，不過就係因為天氣熱嘅時候就黐冷氣咯，係啊。黐冷氣，咁啊啲牌子係真係好靚㗎嚇，係啊，咁啊以前仲有江詩丹頓嘅，不過好似冇喺度做，咁為主咯，係啊，個個牌子世界好知名嘅都有啦嚇，法國㗎啦，係，仲有賣錶嘅咧，就賣化妝，係下邊係埋單嘅，上邊就係超市，江詩丹頓仲喺度嘅，利亞啦，係啊。呢個啦嚇，名錶啦，家唔知啊，我邊度識啫？唔識。呢個就喺度。呢個就佘詩曼啦，水晶咯。喺呢度咁一步之遙過去咧，就係麗柏廣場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多翻啲人氣，不過咧準備唔做㗎啦嚇，已經退租啊嚇。咁啊呢邊咧又會多啲阿瑪尼啊嗰啲咁嘅咯，都講唔出嚟嗰啲牌子啊！另外就仲有土耳其菜咯，都好出名嘅呢個土耳其菜，係啊！原來呢邊好多土耳其菜，原來嗰日我哋影嗰個咧係 YouTube 嘅網紅嚟㗎，嗰個土耳其菜。老闆原來係 YouTube 嘅網紅嚟嘅，不過即係我梗係唔識啦。有觀眾話俾我聽㗎，度就係咁啊，其實都唔會冇人氣啊，不過可能好多商戶都唔租啊，搞到裏邊要買一送一添，外邊有波士咯賣。咁啊，隔離咧嗰個新開嘅嗰個最陰公啊，嗰個係食燒鳥㗎，係啊，燒鳥。因為全部都係名牌㗎。啊。以前仲多啊 ，LV 啊，各種都有嘅，不過而家少咗。咁啊都勁嘅嗱，譬如仲有勞力士啦，啊。以前我都有個朋友喺度做工㗎，LV 啊。冇咗啦。冇咗。哦。最大嘅。而家變咗華為。係啦。而家唔係直情冇人租啊，嗰個。直頭冇人租添啊！係啊，哎呦，華為嘅對面哦。咁啊，都係有人行商場，同埋賣車咯，呢度有，同埋賣咖啡咯。可能佢有啲諗住開個吉之島係嘛？好啊！我覺得唔會咯，喺呢度開吉之島。可以整翻間比較似樣啲嘅。快樂口啊嘛，係啊，我覺得唔會。即係賣1.8生菜咁咯嚇，差唔多啦，買餸嘅。係啊，咁啊呢邊又賣車嘅咯。以前就係呢個位置咯。麗柏廣場呢個品牌升級啊。以前仲有個西餐廳喺前邊㗎。好似話佢即係原先嘅租戶都可以繼續。哦。但係就可能成個商場要重新改造。哦。即係好似曾經一段時間，中華廣場都係咁嘅，好多非裔人士嘅。係乜嘢啊？
呢度都係賣車嘅，係嘛？我呢度係賣車嘅，又係咁有趣。汽車出口批發，即係個車要出口就出口呢一步啊！啊，呢啲好似啲鄉鎮用嘅喎。哦，外邊冇啊嘛，可能唔出奇嘅。仲有蛋糕店啦。哦，即係外國係好學士嘅呢啲。仲有倒車前注意，係。冇錯。咁嗱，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白雲賓館啦嚇，冇得食雪茄啦，同埋威士忌咯。咁啊，至於白雲賓館今日嘅價錢係點咧？咧我哋打開呢個軟件啊嚇，美團咁就會見到呢啲嘅啦。咁啊，撳呢個睇酒店，跟住咧一定要撳呢個，佢重新定個位嘅，你要俾權限佢，跟住咧揀查酒店。咁一撳出嚟，誒點解嗰個酒店唔啱？因為咧呢啲人哋俾咗錢啊，賣廣告嘅。咁咧嗱呢個就揾到啦，係咪？白雲賓館。咁啊咩價錢咧？500零蚊啦。哇，變咗啦，545啦，啱545。咁啊，如果係聽日咧，545，全部都係545。係啦，咁啊大家記住啦嚇，對面花園酒店係800咯。800。基本上就係咁。全季係400。係，如果俾我揀就會揀翻全季係咪？400。唔係嘅，係。全季度度都有啊嘛。你嚟到廣州咁，你梗係試翻呢啲老牌5星級啦。你嗱公寓咁，你咪揀呢啲咯。因為畢竟仲係星級啊，係咪5星啊？好似係5星啊。5星。5星你俾多100蚊咁樣。嗱，呢啲公寓咪有3張床咯，3張米8床。咁如果係好似我哋嗰啲咁樣，咪啱晒咯。不過就冇理由嘅，大兩居3床啊嘛。係啦，但係公寓有個唔好處咧，就係要講運氣。係啦。有時佢好就非常之好。係啦，好就非常之好嘅，又陽台啊，又剩啊，廚房乜都有。但係唔好嘅，有時真係佢唔係酒店式管理。嗱，咁至於我哋而家咧，就去又跳咗咯喎佢。就去嗰度食飯嘅，上去先。唔知啊，我梗係知啊。其實呢個位啊，以前啊就係飲茶㗎，就望住個水池嘅。你唔知啊，因為未結婚嗰陣我都仲係18歲都未夠。呢度就望住個水池。你都講啦，水池。係啦，咁啊以前嗰度賣 LV，而家變咗賣露頭樂咯。咪就係呢個位咯。出口去外國㗎。賣 LV 之前咧就飲茶嘅呢個位，咁啊後來咧就修建咗個水池，個水池呢度都好耐時間㗎啦。邊就係未來充電嘅，咁啊再行出去咧就地鐵站嚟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就係地鐵站，啱好俾個山坡仔擋住嘅啫。係咯。咁友誼商店後來咧又租埋呢個地方嚇，咁叫世界貿易中心。就冇地下車場啊。係啦。因為舊啊，白雲賓館係曾經廣州第一啊。係啦。依度應該係曾經最早期係白雲賓館。冇錯。後期先有花園酒店。冇錯。白雲賓館係5幾年嘅。應該就冇地下，有可能就唔深咯。係。咁啊，最後咧就先至去到63層就老中青啦，就好似嗰日我哋飲茶咁樣老中青啊嚇。都好多人充電啊！而家咧就上去餐廳啊，一早 book 咗位㗎啦，12點嚇，喺翻呢度入去啦，做下咖啡店，係一直往前行就得㗎。係啊 ，LV 啊以前。冇咗啫嘛。冇咗咯。係啊，咁啊就嚟唔做㗎啦嚇呢度。咁你譬如變翻普通商場，都冇咩問題咯。係。賣手機啦。好。都好多人喎嚇，好彩 book 定位嘅。哇，幾靚喎嚇！望住對面係啊。係啊。哇！家庭聚餐。幾舒服喎嚇！我哋先頭就喺咧，大概呢個位置咁樣一路行過嚟咯。咁啊外邊就係地鐵站嚟㗎啦，幾好喎！有啲咩食？呢啲係海鮮，都有咁多老虎斑100一斤，桂花魚爽士，龍蝦都有。呢度最出名咧就係沙蟲，好全部都係啲沙蟲菜。沙蟲有咩食法？蒜蓉粉絲蒸沙蟲、薑油沙蟲、蘿蔔絲沙蟲。
哇！呢啲去湛江有得食啊！全部都湛江菜嚟啊！呢個其實我好想食嘅，如果單點嘅話，呢個。咁啊，我哋係點咗團購餐嘅，飲茶亦都嚟飲過，睇下食飯有啲咩好選擇啊！娃娃魚啊，係我食得㗎，合法㗎，而家係。仲有青頭鴨，或者係牛展、鳳爪，各種都有嘅。聖女哇！呢個咁似上次我去到米芝蓮嗰度食嘅嗰間永慶坊嗰度嗰個，28蚊。我哋睇下啲硬菜啦，有冇啲咩硬菜？呢個水庫魚頭。荷葉牛展，呢個好喎，唔知我哋嘅套餐有冇咧？蒸爽鱔，哇！呢個大龍蝦，青頭鴨，叉燒。於我哋咧就食呢個套餐啊！呢個套餐係有2個餐前小食啦，無骨鴨掌、酸蘿蔔啊，呢個係唔使揀嘅，即係一定會有嘅。咁啊，燒味拼盤啦。白肺湯係一頂啊，就唔會話啲人一碗唔夠飲噶啦。不過呢個咧係8人餐嚟嘅。再嚟仲有蝦啦、燒雞啦、鹿茸菇啦、多寶魚啦、帶子啦、花生芽甜豆炒豬頸肉啦、咕嚕肉啦、時蔬啦，同埋葱油餅實夠食啦啊，唔使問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可以慳俾少少食呢啲又得。呢個係點心餐嚟嘅。有冇煲仔飯？我冇煲仔飯咯。佢呢個煲仔飯都唔錯嘅，老婆。呢個有嘅，3煲仔飯。如果係3到4人餐，300蚊就有呢啲嘅。雙人餐又有好多選擇，係咁噶嚇。698蚊，我揀呢個套餐係咁，因為平台咧又減咗，唔知點解減咗50蚊幫我。即係600蚊。係650，我實際支付係650蚊啊嚇。佢實際應該係要俾698㗎，大家嚟到應該都係會698㗎，因為先頭部長都係講698㗎。咁至於我俾幾錢係我同美團嘅事情，就唔關佢事嘅。咁啊，我實際支付係648.02。OK， 間呢度都好企理嘅。咁啊，6人房嚟嘅，面前呢個係有飲水機、凳啊，各種都有。如果再坐逼夾少少，都唔係唔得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大家睇下嚇。先頭咧，我都懶老定就話，都唔使 book 位啦。但係事實上並唔係咁嘅。哇！全部坐滿啊！全部啊係。我係10點半打電話嚟嘅，咪如果真係嘅咧，我就會11點鐘嚟到，都好啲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要嚟到呢度坐住咯，係咪？我就唔使咁自，我就冇得咁自由，喺屋企坐下先咯。係啊，啲茶杯我好中意咁樣嘅，呢啲杯可以大啖飲茶。咁啊等埋阿爸阿媽嚟先至叫起嚇，咁啊得㗎啦。咁啊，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你有幾個親戚朋友嘅咧，可以上嚟呢度試下。不過唔知到時禮柏廣場仲喺唔喺度？係啦，行過地鐵站咁就到。先上嚟嗰啲小食先，呢個係蘿蔔潤係嘛？呢個就我阿爸阿媽唔食得嚟，我都未必會食嘅。個女都食到講唔到嘢，但係睇落去幾靚喎。呢個蒙骨鳳爪啊，辣，非常辣。套餐裏邊嘅北方嘅係雞腳定係咩啊？鳳鴨腳係鴨腳，冇錯，辣嘅鴨腳。咁啊，我哋平時咧都係要睇下啲美團啊，有冇優惠啊咁樣嚟點餐㗎啦。又或者其實通常係咁嘅，我哋會先睇到一間餐廳喜唔喜歡去，喜歡去，咁然之後咧入到去坐低啦，再睇團購餐睇下冇團購餐，有團購餐冇就單點。通常咧咁樣係一個唔錯嘅辦法，就唔會話淨係睇住有團購餐先去，咁又大局限啦，就會咁嘅。咁啊呢度係好多團購餐嘅，呢個新榮莊記佢哋有好多分店。琴日好似經過又見到一個係嘛？濱江有一個係，濱江有一個，仲有邊度？
琴日，唔記得咗啦。話個女係咁食啊，好好食啊嘛！哎呦，好辣啊，越辣越高興啊！仲有燒味拼盤，又有湯，又有蝦，話呢啲端午節飯最好啦！又有帶子，又有魚啊，夠啦！有幾樣海鮮啊？係就冇白飯啊！佢唔帶白飯，咁唔使有葱油餅咪得咯。咁如果係唔夠咧，我哋就加多個黃鱔飯。應該就佢呢個係白人餐。冇錯，呢個白人餐，我哋6個人，而且長者冇食得咁多。試下餐前小食啊，嗰個太辣我都唔食啦。係上台。都幾好食。啲留啲菜乾湯渣食下，冇乜好多喎。係啊。係啊，我都要啲湯渣。嘉嚟上課好好快啊！上菜唔客氣啦，飲湯先啊，舅父。咩咯？葱油餅。唔使再加啦嚇。個湯都幾好飲。幾好。2個飲茶30蚊啫嘛。有5個點心。係啊。又排骨啊，又咩嘢啊嗰啲咯。唔夠63層多人，但係都多。63層就非常多人。我三層有啲舊啊，而家覺得。係。係啊，之後咧坐到滿啊呢度，好在啫。幾好飲個湯。因為佢以前拍係冇餐飲㗎，而家整餐。係啊，多咗幾多餐飲。你啲車子翻走曬咪租俾邊個啊？睇下做賣車。係啊，咪賣車嗰啲咯。舅父，你有冇睇見賣嗰個農民兜嗰啲貨車賣出口嘅喎？下邊都有。係啊，等你睇下。咁啊，仲有惠來咯。飲完湯之後咧，幾款菜都上啦。呢個燒味拼盤，佢係叉燒拼燒鵝，應該係燒鵝啦，係啊，都幾大嘅份量啊！就鵝髀嗰部分應該係我估。食落就知㗎啦。再嚟咧就仲有呢個咕嚕肉，脆皮咕嚕肉都幾大嘅喎一碟。佢唔係嗰啲大肥豬肉喺裏邊嗰種嘅，睇上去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嚟仲有呢個煲啊，呢個煲係紅燒肉炆鹿茸菇。紅燒肉呢個煲仔菜嚟嘅。咧飲多碗湯先啊！仲有佢哋係會有每位都台面擺住公筷㗎，幾好㗎。哇！咁佢真係夠。係。湯一頂。係一頂㗎，嗰頂湯好勁啊！好多渣，大家見到㗎啦。同埋咧，佢轉盤咧係自己轉㗎，因為可以設置到佢唔轉都得嘅。啲餐飲而家係咁樣㗎嚇。嗱，唔好講我優惠券嗰啲套餐都600、700蚊，你當係就係咁啊！仲有嘢未齊㗎，仲有嘢嚟緊㗎。哇！係話咁快，我哋嘅餐已經嚟齊啦，擺到成台滿啦。個湯冇擺喺台面嘅，同埋仲有個點心就最尾先到，因為而家真係實在擺唔落啦嚇，無從下手啊！呢個係花生芽炒豬頸肉啊，係咪花生芽豬頸肉啊？呢個係蔬菜時蔬，仲有呢個多寶魚，都幾靚喎，蒸得。溝落去。要跟落去。唔係㗎，都咁唔係啦。買飛㗎，等於係咪？我拉埋嗰邊係啊，唔使認證啊嘛，嚟嗰時就影張相啫。轉下睇下會唔會棘到？哦，嗱咁樣可以一路轉一路食啦，唔會撞到碗筷啦吧？呢個係花生芽。係啊，花生㗎，我試下呢個先。多個寶魚。呢個阿舅父話幾好喎，啊，試下先。帶子。我哋6個人。嗱，上邊咧就有啲蒜蓉，有啲粉絲，粉絲係剪開咗嘅，唔係嗰種好似琴日食麵咁樣夾極都未斷嗰種嘅嘢。咁啊！呢啲飲宴咧最緊要意頭又要有啦，蝦燒蝦蝦。呢個係桑葉嚟嘅。哦，呢個帶子肉，
都蒸得幾爽滑。咁你即係頭先訂咗房間，即係嗰啲房間都有嘅。嗯，係啊。但係可能都唔一定。10:9、10:半定10:9打嚟嘅。係啊，有個蝦新鮮唔新鮮先？咁咧，佢呢個套餐咧晚市都有嘅。原先我哋就要睇天氣，點解今日中午嚟咧？就係怕今晚落雨咁就唔好行。係節假日冇咯，大時大節啦，咩端午啊、8月15嗰啲冇假日咯。有，係週末有，日就冇。冇錯，老婆講得啱。今日真係個蝦都幾好，好爽口。留翻俾你，睇睇。咩啊？留翻俾靚女條友啊！大致啊，啱先我夾嗰嚿咧奀啲嘅，其實都唔奀㗎嚇，大粒嘅。試下呢個先，叉燒，放翻佢係咁樣嘅，會唔會乾咧？燒雞都嚟到啦，夾埋啦，不如夾邊個部哇，可位？能真係要煩。呢個，哇，細啲。煩啊！咁你試邊個好咧？試呢個燒雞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之後燒雞俾我夾咗呢嚿靚嘅，肥唔肥啊？都有啲肥啊，燒雞正常啦，啱冇事。合理。係啊，但係佢唔係嗰種熟晒嗰種嘅，啱啱過時。嗱，呢個燒雞我食過啊，幾好啊！嗰種好靚啲清遠雞嘅，但係咧佢做得好啊，因為佢好嫩啦，又冇太肥啦，個皮又啱啱卜卜脆啊！同埋咧諗唔到咧，仲會變紅嘅個骨，好豐盛啊！接落嚟試下個咕嚕肉先，會唔會好肥咧？希望唔會啊！拔晒絲咁嘅喎，仲有個黃土添。要唔要餅嗰啲啊？要啊，嗌啦。仲有呢個先頭咧，阿哥哥話咧呢個餅係好好食，要趁新鮮食㗎，係咪？呢個要趁新鮮食。試埋呢個先，肉嚟㗎，哦，但係佢唔肥。唔肥，哦，你嗰度不夠魚啊佢喺度轉咗佢。唔係全肥，食瘦嗰邊就得嘅，炸得都幾好，呢個都幾好，呢個都幾好。暫時雞幾好食，冇乜邊個話特別唔掂嚇。嚟咧就試下個魚啊嚇！嗱，睇見大家都個個都試到咁樣，就知道應該係真係幾好噶啦嚇。話要呢個開埋個茶壺嘅啦。要咁唔使樣，開飲啊，慘啊！嗱咁樣。有嘢。得咗。誒，唔該舅父。好。試下個魚先。佢福建就一定我好似開，嗰啲好，即係嗰啲鄉鎮好近嘅。佢唔似廣東咁樣東西分得咁犀利。我試埋呢個啦嚇，咁啊，哇！真係份量夠啊！我冇可能食得晒我呢個。8人都食唔晒啊，其實。係啊，我大膽講句，12個人都掹掹地食得晒。真係可以啊！嗰啲正式嗰啲。嗱，你係10至12人咁，加多個炒麵咁樣啊，已經夠晒啦，係咪？而家你有蝦有魚我都。幾好。食飽飽啦嚇，咁啊，因為架車坐唔落咁多人嘅，就我哋又唔翻去住，咁附近行下華僑新村，行下歐莊咁啦，亦都帶大家睇下。嗰邊咧都幾多隱世餐廳。其實今日咧，除咗嚟呢度咧，我仲諗住電子大廈嗰間係新開嘅，咁啊又趁今日又過去探店，即係門口探店啊，唔係入去食嗰種探店啊，咁咯，會喺前邊過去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花園酒店啊嚇，
咁如果咧修建到地鐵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度行地下商場，一路去到中華廣場嗰個方向，咁啊更多地方去㗎啦。呢邊咧就世界貿易中心，廣州世界貿易中心啊。咁上邊仲有廣州酒家。如果翻嚟呢邊嘅話咧，要食飯喎，譬如話好似今日咁啊，同我阿爸阿媽食飯，咁佢哋即唔係好行得噶嘛，你同佢去到好遠唔掂噶嘛。咁啊呢度亦都係其中一個選擇，不過就唔係太喜歡佢喺寫字樓裏邊嘅，係啊，而且價錢都唔會太便宜。但係咧出品就都幾好嘅。斜對面仲有嗰個叫咩名啊？前邊嗰個咩啊？大同酒家咁啊，但係咧都係會坐得逼仄啲㗎嚇。個房冇咁靚。係，如果講到話坐得附近，即係平價嚇，你唔好講啊，食3000蚊嗰啲，先頭嗰度算幾好嘅。係啊。服務亦都唔錯。係啦。街坊。係街坊茶樓，冇錯。白雲賓館亦都繼續喺度賣佢哋嘅午餐啊。咁啊，再嚟咧嗱，嗰度入去咧就係早幾日同大家去過嘅建設六馬路，咁今日就唔行嗰邊啦。仲有蕉業同埋大快活啊！如果咧你坐巴士喺香港翻嚟嘅話咧，邊度咧就喺前邊嗰度停㗎啦。咁佢會擺低你，然之後你落車咁樣再自己行㗎咯。就去肇慶嘅巴士添。咁啊外邊呢條路咧嗱，繼續往前去就係去天河嗰個方向㗎啦嚇。咁我哋今日唔過天河啦。再嚟啊！呢棟樓係曾經中國最大嘅爛尾樓嚟㗎。咁啊而家就已經搞掂咗，盤活翻㗎啦嚇。呢棟樓咧喺我哋搬嚟嗰陣就已經開始出現嘅，大概係95、96度啦嚇。咁後尾咧就一路爛尾，一路爛尾，爛到個女出世都近5、6年先至搞翻掂㗎，好似係好惡搞㗎。過嚟咧喺嗰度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之前咧，如果你哋有睇新聞話廣州水浸變咗意大利威尼斯咧，其實就嗰個位啊，有個組字嗰度嘅下邊，就係嗰度全部浸晒起身嘅，嗰啲電雞啊浸到浮晒起身嘅咧，就係嗰度啊。咁啊，再喺嗰度行過去咧，就係青彩江，同埋青龍坊兩個位置。哦，叫東方國際廣場。東方國際。好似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叫揾正佳嘅。正佳嗰幾。但係好似好快又取消咗。呢度入邊全部都係外國人。全部係外國人。中東。中東嗰啲啊。好多中東嘅呢度。犀利啊！廣州同中東嗰啲生意。環市路呢度咧係比較早啊，喺條路咧兩邊係種咗好多樹㗎。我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嚟呢度咧係1988年、87年之間。你真係住咗40年喎？唔係喎，我係嚟呢度探一個我婆嘅朋友嘅啫。咁咧就個阿婆就話：不如坐車嚟呢度啦，中午嗰陣，咁咪嚟咯。係啊，我第一次嚟到呢度大概就係去嗰個方向嘅。咁當時就冇乜車嘅啫呢度啊。但我最記得應該係坐10號車嚟嘅，同埋係一樣都仲係咁多樹㗎啦。即係講明咧88年嗰陣咧，90年代初啲樹已經種到咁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啲路雖然係窄啲，但係咧樹木就夠多，唔會話好熱啊、好辛苦啊咁樣嘅，幾好行㗎。呢度入去咧就華僑新村咯。咁我哋就帶大家喺裏邊行下，睇下有冇啲咩新鋪頭開咯。個廣州10大名雞。係啊，佢開到去保利時光里，即係邊度咧？早幾日啊，我哋去63層飲完茶，咪經過呢度咯。咪華僑新村呢度好多山坡啊，所以咧條路係會窄啲㗎。咁啊，曾經有一次啊，大概都係疫情之前啊，好似打風啊。我記得上邊咧都試過山泥傾瀉，嗰個當然啊，同香港啲山泥傾瀉比就係蚊比同牛比嘅啫，我可以咁講啊嚇。亦都好快處理到㗎啦。亦都係我平時會經常坐巴士嘅地方。有啲咩車係191啦，去得到北京路咯、倉邊路咯，係啊，又或者6號車啊、233啊咁咯。咁啊有啲車係經過唔停嘅，譬如10號車啦，當啲生意就一般啲㗎啦嚇。呢個係賣鞋嘅，咁隔離呢個係餐廳嚟嘅。我哋都講話想嚟食好耐，12點鐘開門，係。
下次去食土耳其餐係嘛？係啊，好多土耳其餐。係好多土耳其餐廳喺呢邊。中東菜。係啦，全季上邊就係大同酒家。咁如果咧你喜歡去天河嘅話咧，我俾個建議你啊，住大同酒家，唔係住全季酒店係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一落嚟咧坐巴士又好啦，坐的士，其實巴士唔會好耐，因為呢度係唔會塞車㗎。5分鐘到就去得到正佳廣場嘅，係啊，好快。不過住得呢度都係啊，梗係白雲賓館啦。係，我都覺。或者花園酒店咯。咧我都想問下各位醒目嘅觀眾，其實我都唔知答案，係冇一個正確答案。究竟呢個係做咩嘅咧？俾人喺度嘈啊！咧右邊呢度係巴士站嚟㗎，咁咧佢係佈置咗好多呢啲喎。究竟係咪凳嚟嘅咧？睇上去似一張凳啊嗬，但係企挨㗎。俾你挨啊！似唔似阿華啲啊？華啲喎。啊，係啊，對面啊就係好舊嘅一排屋嚟嘅環市路，叫郵電新村。啊，1988年嗰陣我就係嚟呢度探我婆嘅其中一個朋友嘅，其實係咁㗎，其實好耐㗎啦。澳門嘅一位觀眾咧就想同佢屋企人去動物公園玩下，咁喺呢度去動物園咧，你可以坐地鐵，可以坐巴士。咁如果一家人嘅話，其實巴士係唔錯，地鐵係一個唔錯選擇嚟㗎。咁你未必一定係住喺動物園嗰邊㗎嘛，你可以住翻喺呢度附近。咁有啲民宿啊，如果你唔怕嘅話咧，其實東方國際上邊咧都有好多民宿嘅。咁住酒店也可以。東方國際上面好多。但係有好多中東人，係啦。咁啊，再去動物公園都好方便。因為動物公園嗰邊咧酒店啊並不太多。啊。坐落去啊，兩個地鐵站。係。就動物園。冇錯。冇錯。公園嗰度即係可以去動物公園睇下啲動物。冇錯。10蚊咯。20蚊門票。咁啊，如果上網買又18蚊添。好多公司啊，我都。租嗰啲別墅啊。佢哋係租嗰啲別墅嘅，係嘛？個女咧，佢嘅讀書咧就係幼兒園又喺度啦，小學又喺度啦，初中又喺度啦，小學已經係自己翻學㗎啦，幼兒園梗係唔得啦，因為好多年㗎啦，所以咧好有感情㗎嚇。我哋去嗰邊行啱嘛？後人嗰度。去前邊行係嘛？咧係會有好多別墅㗎，即係獨立屋啦。簡單啲嚟講就有大亦都有細，而且咧佢唔似西關嗰啲獨立屋啊。西關獨立屋其實就係單體樓或者對一幅牆同人哋共用嘅啫嘛。呢度嘅別墅咧就似呢一種嘅呢一種佢會關埋門嘅。似唔似九龍塘嗰啲有香港觀眾應該知啊九龍塘嗰啲，我覺得係會似㗎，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嘅樓價咧亦都係非常之驚人嘅，而且咧你係有錢都買唔到，因為人哋根本都唔想買。度仲可以去得到東山廣場啦、黃花崗社區啦、紅線女舊居。嗱，我哋個女就讀呢間嘅。而家咧就話去揾下間鬼屋喎，咁啊冇所謂嘅，其實日光日白。呢度好多啲獨立屋㗎，我哋上次食印度菜啊，就喺嗰度㗎啦，都幾好㗎啲出品。呢度仲有摩洛哥餐廳，好多中東餐廳嘅呢度。呢個印度開咗好耐。好印度嘅係啊，因為嗰個侍應姐姐都係妹妹，都係印度人嚟嘅，我哋見到。不過就好似係 mix 嘅。呢啲咪別墅咯。佢個佔地面積咧係仲大過去東山口嗰啲㗎。呢度就其中一個，佢都翻新過嘅。隔離就租咗出去做摩洛哥餐廳。以前就嚟呢度玩嘅。食完飯就散步喺度。嗱，你話搖嗰個船啦。搖船。哇！有搞？哇！做90個。90個啊！哇！好，98、99，哇！有冇搞錯？100，好搞掂。10個都做10個。唉，唔好咁掂，有啲缺氧添。真嚟㗎？梗係假㗎啦，黐線嘅。哇！佢仲話過我哋個女做得快喎。好快啊！你拉動自己個身體個體重㗎喎，點會快咧？
個女輕啊，佢已經做咗50下啦，真係犀利。係啊，呢度咧仲有個大排檔㗎，但係好似而家冇封住咁嘅，晚黑先開嘅。中午午餐7折喎，佢又寫唔通執咗粒，又唔似啊！話老婆話想睇一個鬼屋喎，其實冇咁多古靈精怪嘢嘅，喺前邊轉右。嘛，係咪5號定7號啊？一齊嘅嚇？呢度啊嘛係，咪5號啊？係啊，哦，冇人嘅，冇人住㗎啦冇。人住嘅。你睇下嗰個上邊嗰度，你睇下裏邊嗰啲雜草，外國路5號啊，嗯，有啲咩典故啊？咁佢啲華僑走咗邊？以前啲華僑喺度住喎。多數都係啲啦。華僑新村啊，咁啊啲路名咧都比較特別㗎，和平路啦、團結路啦、愛國路啦，同埋友愛路啊，咁啊都係50年代產物。原來呢度啊，足足有177棟啊，呢個獨院，獨院即咩意思咧？即係佢自己有一個花園嘅洋房啊，咁啊係華僑第一村啊嚇。全國華僑第一村。冇錯，因為咧建國之後咧有啲華僑啊，咁佢就要翻嚟噶嘛。咁但係事實上佢哋啲物業咧出去之前啊，啲物業已經冇咗啦。咁你叫佢住邊度咧？咁但凡有啲聲望嘅、有條件嘅，咁都會安排佢喺呢度。都會翻嚟貢獻。嗯，冇錯，冇錯。咁正因為咁咧，所以啊先至會有好多華僑歸國華僑啊。與此同時亦都會有譬如話前邊有華僑愛國語學校啦，名都好特別啦，愛國團結、愛國路、團結路、友愛路同埋和平，冇錯但啦。係邊條打邊條？其實就唔係好記得嘅，去到就記得啲點樣邊條路打邊條路，我係唔記得㗎嚇。行都唔知㗎。日日行都唔記得㗎，真係唔記得㗎。咁同埋仲有學校啦，華僑中學啦，都會有好多。有啲係區嘅華僑中學，有啲係市嘅華僑中學，即係省屬嘅華僑中學咁樣嘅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前面呢個就係市屬嘅華僑中學。喺呢度咧，亦都會有好多人喺度啊跑步啊，係啊，鍛鍊身體咁嘅。就唔使行落邊，有車咁啊可以圍住個學校咁行。嗯，好耐冇行過。好耐冇行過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呢個棧道荒廢咗，不過好快又收翻好咯。佢爛啦嗰啲木，因為可能呢度比較潮濕啊。而家就改成膠㗎啦，就可以再高啲睇下華僑新村。有啲荔枝，喂，呢個龍眼，龍眼樹啊！龍眼樹，同埋係啊，呢度好多樹㗎，有龍眼，又有楊桃樹、芒果樹啊，更加唔使講啦嚇。芒果樹揼佢嘅。係，至於呢度咧就係個女嘅幼兒園咯，冧到而家牛龜咁大啦。嗰陣就係 BB 咁樣拖住嘅嗰啲畫。係啊，係我哋個女嗰個老師畫㗎。而家肯定唔係啦。啊，換過。啊，個老師又去咗附近另外一個幼稚園。升咗級啊！做校長啊，聽講話，唔知係咪啊？我呢排成日都見到佢，唔係呢排，係呢段時間經常都會見到佢朝頭早翻工，幾靚㗎。係嚟到晚黑咧，呢度就好多人跑步嘅。啊，幼兒園隔離就有公安咯，係啊，警務室咯。咁啊，其實企喺呢度咁啊接 BB 㗎啦嗰陣。你知唔知啲畫點畫㗎？啲畫點畫㗎？即係公安呢度啊！啊，我睇住。公安畫㗎咯。我睇住畫。哦。佢就攞個投影儀哦。打上去，咁啊跟住描咗呢啲。描咗個邊。係描邊，跟住又油漆咁啊係。哦。係喎。攞投影儀啊，印過去咁樣嘅。都幾靚啊，畫得。好多壁畫㗎，華僑新村呢度。呢張鏡頭一過嚟，另外呢邊咧，呢度就係小學部分應該係，如果冇搞錯嘅話嚇，因為佢係小學同埋
中學連埋一齊㗎。佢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啲學校咧，佢第一個就要照顧華僑生，只要你認到係華僑生咧，唔使考試直接讀得到㗎啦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可能係軍人啦，或者對社會有貢獻嘅人啦嘅子女，咁咪可以喺度讀㗎。第三咧就係附近住嘅居民咁啊，我哋就屬於附近住嘅居民嚟嘅啫。咁啊，小學咧就你係呢個戶口可以直接喺度讀㗎啦。咁然之後初中嘅話咧，佢係要抽籤㗎，係啊，抽籤唔睇成績嘅，純抽籤 random。咁我哋個女係非常之幸運嘅嚇，中咗啊，可以唔使咁遠就喺度讀書啊，讀初中仲喺度。因為你華僑翻到嚟，你啲子弟都要讀書㗎。係啦。咁啊，55年嗰時就市政府就喺呢笪地方就建立華僑小學。55年嘅呢個學校。哇！仲有募捐華僑募捐出嚟嘅喎2739位華僑，捐咗40幾萬，嗰陣40幾萬好緊要啊，係咪？咁啊，1955年㗎啦，哇！咁啊，犀利犀利，冇100年嘅，係，都仲有幾十年就100年嘅喎。係咯，啊何香凝都有。係啊，佢哇何香凝真係好多小學。嗱。我哋以前華僑中學嗰圖書館係何香凝紀念圖書館。間學校嘅喺廣州。我高中嘅同學就係何香凝紀念小學㗎。冇錯。當時選校董嗰啲記錄、投票咁咯，嗬。1957年你睇。57年啊，係。哦，投資辦學，咁啊仲有呢個係大家坐低捐錢。咁咯，應該係第一任市長啊，廣州嘅珠江。應該係第一任啦。佢個名真係係啊，珠江係一樣音。何香凝就係副委員。等我翻去查下係咪第一任先。哦，以前啊，華僑小學就係咁樣。棟樓。有冇同學仔？有冇觀眾喺呢度嘅同學仔？肯定有啦，大佬。肯定有啦，嗬。喺呢度出咗去嘅。對對對，裏邊就係咁樣樣嘅，我都係入過去1、2次，係啊。唔開家長會嘅，唔開家長會1、2次。呢度係80年就復辦，嗰時啲校服咁嘅，係嘛？啲校服都係咁嘅。03年。06年1級。10年就我哋嘅女差唔多入讀啦。秦校長啊，嗱呢度，嗱呢個秦校長，我哋嘅女讀緊書嗰陣就係秦校長嘅啦。好多都變晒公司，以前都仲係好多人住㗎。而家就買少見少啊，住喺度嗰啲人。黃花崗。呢度繼續行咧，就行過去市場嗰邊。係紅線女舊居。紅線女舊居。其實圍住個學校就知道認得到路㗎啦。而家多數都嗱，佢可能咧做啲託管啊。託管啊，嗬，係啊，好多屋都翻新過㗎啦，已經。賣咗啦，係嘛？億聲啊！係啊，幾千萬。過億。億嘅工位嗰時，哇！真係誇張。但係佢又好稀缺嘅，同埋喺市中心。市中心有啲咁樣別墅級嘅。比較少啊，別墅咧就好多地方有。係啦，或者獨棟嘅好多地方有，但係有自己嘅院，即係一個花園嘅咧。但係就少之又少啊！冇啊，唔係少之又少，係冇。有別墅門口又有地鐵嘅咧，就比較少。係就係咁啦。你去到咩清遠啊、咩佛山啊，唔使好遠嘅咋，佛山嗰啲就已經有㗎啦。嗰啲別墅好大間，好靚。係。我哋行呢度入去啊！呢度就係小學，呢度係小學，係嘛？係小學部。小學部，如果冇記錯嘅就，
外邊就中學又個摩加咗會，梗係唔知。梗係㗎啦。睇住呢間屋咧，裝修咗都唔知有2次定3次嘅。而家呢條團結路啊，咁我哋呢度擺車咧都得㗎嚇，不過係佢哋自己住喺呢度嘅居民設置㗎。呢度就係紅線女舊居，係啊，可以入去，不過我哋唔入啦，入過好幾次啦已經。好多次啦，就係呢度，由呢一度。冇錯，咁啊可以睇翻佢以前種嗰啲樹啦，居住過嘅地方啦，係啊，全部都睇得到嘅，原汁原味。呢度入邊有一個別墅嘅結構，係可以你就喺裏邊既可以參觀到紅線女嘅一生嘅居住呢個地方啦，同埋可以睇到裏邊啲別墅啊。哦，原來裏邊係咁嘅，真係好古舊下㗎啲裝修，但係就好方正嘅，因為別墅啊嘛，就唔會係三尖八角冇呢啲咁樣樣嚇。市中心少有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就要爬樓梯咯。別墅嘅話，有冇人裝電梯嘅？有㗎。梗係有啦，有錢人有得裝啦。係。睇你想唔想裝？我1955年嗰時喺香港翻到廣州，因為其實嚴格嚟講啊嚇，係會有3個教育機構啦。咁第一個就係我哋面前嘅咩華僑小學或者華僑中學啦嚇。第二個就幼兒園啦。咁第3個咧就我哋個女冇讀過嘅財校啊，州市財校嗱，我讀會計啊嚇。我哋嗰個年代咧要考會計證咧，仲要專程嚟呢度考㗎。咁係啊，嗰陣專程嚟呢度考㗎，係。佢哋唔使考會計證，因為點解咧？嗰陣我就讀中專，中專係要考會計證嘅。咁啊，及後咧就因為大專畢業之後咧，就可以揸住大專證去換會計證嘅，所以唔使考嘅。佢哋係華僑小學嗰個體育場嚟嘅，體育場校運會就係華僑小學啦。咁啊，成個華僑新村最大嘅建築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啊，你認唔到路嘅咧，就係認住華僑小學就得啦。因為你嚟到呢度，哇，9萬幾條路嘅，唔知去邊。不過而家係有高德地圖啦。如果冇高德地圖嗰時，都好多人問路嘅。冇錯。因為嚟到，哇，咁多條路行邊邊啊咁。我哋就喺嗰度過去財校，我哋會叫財校。佢仲有一個職中嚟嘅，佢唔係大學啊或者學院啊咁嘅。前要行路送小朋友啊，依家用電雞。我都開部電雞送嚟㗎。係啦。你成日入咁樣嚟送。安城，三叔咪住呢度。呢邊冇裝電梯嘅呢度。係，呢啲邊裝電梯比較少。再舊啲㗎啦，呢一種。冇錯。呢一50年代啊，會唔會係啊？最舊係呢一種牆體。跟住後期到嗰種石米牆。後邊。係啦，再後期就係嗰啲玻璃馬桶。反而呢啲冇裝電梯咯，舊。呢啲冇裝電梯。佢就幾多層啊？6層咯。咁至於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市場嘅，就係淘金市場，我哋會稱之為。村唔買都經過咁行落去咯，都係好細嘅呢個市場。好細啊！淘金市場。係啊，好細。細得嚟啲嘢又唔係平啦，冇咩揀擇。係啊，選擇少，價錢貴，冇明碼實價。我好怕佢冇明碼。冇錯。冇明碼實價市場我唔中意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啦，不如上網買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個女仲有個同學仔，個爸爸媽媽都喺度賣菜嘅，係啊，應該就係面頭啲檔嚟嘅，係咪啊？係呢幾檔其中一檔賣米嘅。個市場就係咁噶啦，都算光猛噶啦。依家以前啊，仲冇咁光猛啊，但係就唔冇價錢嘅，全部佢話靠問嘅。咁而家啊，菜販去休息中啦。乜嘢啊？好大冬瓜，10蚊一斤，都算係咁噶啦，算係咁噶啦嚇。
賣菜呢個市場可以賺到幾萬？幾萬蚊一個月。我哋有個佢好似2萬定咩嘢一個月啊，可以賺到利潤啊！純利，你係當工資啦，你係當個老細嘅工資啦。以前咋係而家唔知得唔得？我呢度開咗間超市就難啦，係咪？我都去間超市睇下啦。係啊，咁好。去睇下。去睇下先。嗱，如果要揼骨正骨啊，我講呢度，嘿，呢度勁啊！健強中醫診所要預約㗎，正骨嚟啊，大家放心。咩價錢啊？唔係哦，唔知佢有睇下啦，咁近啊，就算西瓜我都捧到㗎。係啊，睇下啦。茄啦，個幾都啦。係喎。市場買，下次走嚟呢度㗎啦。細少少地，尤其而家。市場啊，唔使買咁多。又唔係明碼標價。我唔知有冇嘅超市。太耐冇嚟啦。太耐冇嚟。芒果仲有，番茄唔知買唔買。正呢度仲有冷氣添。亦都係時候翻去啦嚇。今日呢度食飯係幾好嘅，服務亦都唔錯，好及時，好體貼。但係要早啲攞位啦。如果唔係坐咗大廳嘅話，就可能嘈雜啲啦。我阿媽都話：過幾日同阿叔食飯，可以試下呢度添。有道理，下集見，拜拜。